Tony Look，我係前任嘅華商會會長。今日好高興見到大家啊，即係喺百忙中抽空過嚟參加我哋今日嘅記者招待會。古語又話創業難，守業更難。42年係一個唔簡單嘅日子，咁係我哋都經歷好多嘅挑戰。咁我哋好高興喺新會長楊洋嘅帶領之下咧，我哋係新嘅董事會同埋我哋個會咧係向前，我哋面對未來，面對挑戰。咁今日嚟講咧就好多我哋嘅朋友啦，我哋嘅董事啦，我哋嘅贊助商啦，包括N 方啦，佢哋即係為我哋歌唱一曲啦，嗰日都有好嘅表演。咁今次我哋嘅亮點咧就係話咧，我哋除咗有新嘅理事會成員咧，我哋都會有聽説係有 catwalk 嘅，我哋有個行嘅舞台嘅，咁俾大家耳目一新嚇，咁睇我哋嘅新嘅理事新嘅會員同埋有新嘅副會長同埋會長。